嚟啊！各位嘉賓請過嚟試下啲飯，係。隨請各位埋嚟食。係凍咗一樣咁軟滑嘅。阿叔，你知唔知道一個靚嘅米應該具備啲乜嘢條件啊？真係唔知啦。嗱，第一嚟講咧，靚女我係知。正常嘅，靚女都食飯㗎。靚嘅米咧，我解釋下，靚嘅米。靚女我知。啊，靚嘅米咧。我又唔知。啊，所以我而家咧我就要解釋下啦。靚嘅米咧，第一咧，你望落去嘅時候咧，要兩頭尖啦，晶瑩通透啦。擺喺個鼻度聞嘅時候咧，有個米嘅香味，而唔係餡味啦。第三，煮熟咗飯嘅時候咧，你睇下，每一粒個飯嚟講咧，都係一粒還一粒嘅，係唔會糊口嘅。啊，唔會話有啲咧發脹咗咧，直成咧好似我咁肥嘟嘟嘅，唔會㗎啦。啊，你睇啦，嗱呢啲嗱，每一粒都係咁均勻嘅。另外咧，面當然係靚啦，望落去啦，個飯面，但係飯底嚟講咧，一樣雖然佢係成餅。啊！但係咧，將佢咧一放落去嘅時候，一拆開咗嘅時候咧，一樣係咁靚，一粒還一粒，而係唔會咧起晒漿嘅，咁就為之好米啦。咁仲有凍咗之後食開口咧，就唔會話生晒冷凍啊！我哋中國廣東人講啦，啊即使咬落去咧係咬唔開嘅，一樣係咁軟滑嘅，凍咗食一樣咁軟滑。嗱咁咧，具備咗以上呢啲條件咧，呢啲咧就為之好米好飯啦。俾你睇嗰啲米。第二嚟講咧，俾你聞嗰啲米，俾你掂嗰啲米。第三咧，俾你食完咧，然後先係你滿意，然後先係買。呢個就係豉油撈飯係嘛？油撈飯咧，油撈飯。嗱，我哋撈飯咧要咁撈嘅，將個飯咧向中間嚟推出去。嗱，咁樣去中間再推出去，而唔係咁咧中間攞撈。嗱，首先將啲飯嘥咗之後，然後咁撈勻佢。嗱，隨便攞。嗱咁咧就完成咗啦。嗱，邊位有興趣試下？嗱，呢啲咧，嗱咬落口你一粒還一粒嘅，而係唔係張晒口嘅。嗱，呢啲就係靚米啦。我哋歡迎各位嚟試食啊！有白飯，有燒豬油撈飯。嗱，以市面上同樣嘅價錢，而買到咧品質係高一皮嘅米，咁你何樂而不為咧？係嘛？加上今日咧係有抽獎，送一包米餅。唔係㗎，有月餅㗎，你抽到咧有月餅㗎。食啊，梁文濤先生食神嘅燒豬油撈飯咧，喺咗喺香港㗎，大榮華先有啊，17號8號8一啲都唔貴。你而家買米黃翻屋企喎。嗰個有聽眾問你喎，點解豬油賣唔賣啊？豬油唔賣㗎。哇！呢個嘢食啊嘛〜咁你話唔得，你食多碗啦，你食多碗。你翻去揾啲花生油，我加啲葱尾，加啲洋葱。葱尾、洋葱、花生油。係。好香啊！好香啊！嗱，呢啲係具備咗咧所有靚米嘅條件。第一，你望落去咧，佢嘅色澤方面咧，好晶瑩通透，兩頭係尖嘅，同埋有光澤嘅。你可以埋嚟睇下呢啲米有幾靚，可以聞下，可以摸下，然後再食，要再翻尋味。我知道你有咩嘴，我睇到好味。俾大家試食過呢個米，然後你先至買。別數3年。好，各位聽眾，歡迎你哋
哋嚟到呢度購物，你記得睇我哋前面咧，你就係食家啦。我哋呢一隻米咧，大家留意叫麗妹米，柬埔寨嘅冠軍米嚟嘅，連續3年世界大米比賽冠軍，初次嚟到多倫多。高層。你俾錢啊嘛！多謝呢一位嘅聽眾啊！真係大手筆嘅啫，咁。6包啊！6包啊！係。過嚟，拖過嚟。哇！1千個。OK，真係多。先送1盒。多謝。係咪？好，多謝。抽獎係唔計。你媽咪問你啊，媽咪。我喺度啊！呢一問你好啊。薯花餅，再嚟薯花餅。薯花餅。Hello，薯花餅。有。我已經係啦。係。薯花餅。哇！1包咗。1包啦，6包。雪花餅好嘢嚟㗎，冇基因改造嘅雪花餅嚟㗎。又係雪花餅。我睇佢食得㗎啦，減肥啊！唔好睇佢食咁，唔好對佢咁好。我冇呃佢嘅，我咁包住啊！你收到月餅啊？冇啊，送嘅喎。嗰日好好彩，我見呢張。我中我成餅喎。唔係啊。你有8包，你有8包㗎嘛？1、2、3、4。我俾咗小英啊。係乜嘢？雪花餅好，雪花餅有奶嘅。嘅豐泰超市啦，你又可以見到啲飲食界嘅明星滔哥坐喺我隔離。咁我想把握時間問下滔哥，點解你會遠道由香港飛過嚟多倫多介紹呢隻麗妹牌嘅香米？佢有幾咁把炮先？嗱，其實嚟講咧，我做代言人嚟講，我係做幾隻嘅啫嚇。以往咧做過一隻火腿豬肉啦，咁啊另外咧牛抽啦，牛抽我屋企都用緊啦。係啊。咁咧，我就5月份咧，我就試過呢隻米嚟嘅。因為點解咧？我首先咧，我個盤嚟蒸過佢，蒸完個盤之後咧，就唔係咁食啊算數喎。我要睇過佢啦，睇佢有冇具備啊靚米嘅條件。靚米嘅條件係點樣咧？凍咗嚟講，一樣軟滑，一粒還一粒，而係唔會話硬晒身，或者俗語所謂生晒冷過。咁啊，另外嚟講咧，當然啦，就係飯熟嘅時候睇個面，晶瑩通透咁啊，第一時間食一食咧，當然係夠軟滑啦。而飯煲底下邊嘅飯嚟講咧，都唔會糊口，唔會起晒漿嘅。咁啊，特別之靚米，而且冇雜味啦。麗妹牌靚米咧有晒以上嘅條件啦，所以快啲過到嚟咧，並不需要喺豐泰睇下滔哥介紹嘅麗妹靚米。贏到開行。係撈緊啦。多謝。有品味啊！我試咗 ，OK 啊，我一買1包。嗱頭先咧，如果你錯過咗由食神梁文滔先生親自為你點教你點樣整豬油撈飯嘅話咧，而家即刻過嚟，滔哥而家撈緊㗎啦。燒豬油1級頭抽，再加冠軍米，呢個配搭去邊度揾？頂級嘅配搭，你今日唔嚟試咧，我唔知你下次去邊度揾啦。你喺啲豉油咧落一落去啦，咁多都好啦，都唔會鹹嘅呢啲。我用咗好多年啦，呢隻豉油。係。嗱，你裝出嚟嘅時候咧，好似一嚿嚿，但係你一猜嘅時候咧，佢係一粒粒嘅，嗱，冇散晒嘅，係唔會話糊埋晒嘅。前咧佢下面全部都係咩？泰國同佢收晒嘅，咁啊，然後再轉裝去第二度嘅，咁啊，但係而家唔係啦，而家柬埔寨有咗自己嘅港口咧，就可以出口啦。原因係咁樣。係啦，可以出口啦。以前就唔係用車運去泰國，等佢同佢買咗。鄰近個國家。嗱，呢啲真係豉油豬油撈飯啊！滔哥親自炮製啊！嚟啦！
我哋今日價錢係做緊17蚊8毫幣一包。係咧，再同各位相會啊！禮拜一 Highway 7嘅豐泰，再同各位見面。今天謝謝各位來賓啊！因為時間的關係呢，我們這一個試吃會呢，在禮拜一9月7號中午的1點半，會奔到那個 Highway 7跟 McCowan 的豐泰超級市場技術主席。